Sticky Love Family。Hello， 大家好，我係 Sticky 媽咪啊。Hello， 大家好，我係 Fiona。咁有好多時候咧，家長嚟到問我話：哦，小朋友情緒好有問題喎咁樣。咁我第一時間就會問㗎啦，究竟佢瞓幾多個鐘啊？咁樣我都見好多小朋友都12點先瞓。咁想問下你有冇啲咩方法可以令到小朋友夜晚瞓得好啲啊？首先咧就要家長明白一樣嘢啦，就係有時家長會以為咧個小朋友咧成日唔肯瞓覺啦，當係想小朋友8點鐘入床瞓覺嘅，但係佢哋成日捋下唔肯瞓喎咁樣，咁然之後10點先瞓喎，咁就咧誤會咗小朋友其實10點先需要瞓覺。咁咧就久而久之就變成10點先至入床，係啦，先至瞓覺。11點係啦，咁就會有咁嘅情況啦。咁然之後仲有另外一個咧，好多家長都誤會咗喎，就係話：咦，佢8點鐘入床瞓唔着，梗係因為佢唔夠攰啦。咁佢唔夠攰嘅時候咧，就好多時會帶佢出去玩多啲啊，去公園度放電啊。最中意就係話哦，佢放唔夠電，所以佢要放多啲電，佢翻到嚟就會一攤落去就瞓着㗎啦。咁樣放電有冇用咧？咁咧其實就係呢一個好多時誤會咗嘅一個 concept 嚟嘅。其實小朋友咧太過攰嘅話咧，係會調翻轉唔肯入睡嘅。即係我哋成日話哇，你攰就自然會想瞓㗎啦。但係其實我哋個腦部係會有一種荷爾蒙分泌出嚟嘅。當我哋好攰嗰陣時咧，佢會嗌自己話：喂，唔係喎，我要做嘢喎，我要醒啲啊！個腦會不斷咁樣話俾自己知嘅，佢會唔識得休息嘅咁樣。咁所以你話放電咧，係你有平均嘅放電啦，或者多啲活動係好嘅。但係你如果劇烈地過分地咁樣要佢放咗電，跟住翻嚟咧，要去瞓咧，佢可能會好快就一笪落床瞓着，即係仲亢奮緊。亢奮緊，係啦。咁但係有啲係亢奮到瞓唔着啦，有啲咧就哇真係超級攰啦，已經放電放咗好多啊嘛，咁就即刻瞓着。但係佢會好易醒，同埋佢會瞓唔到，即係連續瞓10至12個鐘係有艱難嘅嗰一啲小朋友。咁使唔使話瞓覺之前嗰1個鐘唔好做啲乜，或者要做啲乜去準備定瞓覺？我哋幫助睡眠嘅話咧，都係有睡眠儀式啦。咁每一次瞓覺之前就做晒啲睡眠儀式，等個腦啊，其實係啦，個小朋友 train 到嗰個腦係知道做呢啲嘢，我哋就係冷靜落嚟瞓覺啦咁樣。咁所以你其實不斷做翻呢樣嘢咧，係佢就自然會容易啲入睡噶啦。咁我見到你咧有呢個嘅童年設計服務，咁可唔可以不如同大家介紹一下童年設計服務係咩嚟？好啊，童年設計服務其實係我即係出本書嗰陣時咧，都有埋呢個服務嘅。我本書本身都係叫為孩子設計啟發性童年嘅，咁所以咧都係想幫助大家設計。咁就係想大家學識點樣咧喺小朋友嘅生活上每一個角度裏邊都去做一個良好嘅設計嘅。咁所以我嘅童年設計服務咧，最主要咧係會喺環境度入手啦，因為個環境係絕對可以幫助到個小朋友去學習同埋去建立一個好嘅生活習慣嘅。咁跟住亦都會睇埋佢哋嘅食飯食得好唔好啊，另外又睇下佢哋睡眠好唔好啊。咁另外亦都係啦，佢哋譬如喺屋企度玩嗰陣時啊，學習嗰陣時嗰個集中力啊、專注力好唔好啊？咁呢啲咧都係成個整體嘅童年嚟嘅。咁呢個童年設計咧就係會針對着每個小朋友嘅每一個aspect 啦、唔同嘅範疇啦，咁樣去幫助嗰個家庭去設計嘅。童年設計服務係俾幾多歲嘅小朋友啱咧？非常之適合，其實係初生嬰兒啦，直到去3至4歲嘅小朋友嘅。咁咧頭先我哋都有介紹過呢本書啦，咁我想問呢本書係咪由大肚嘅懷孕媽媽已經可以開始睇咧？係啊，呢本書寫嗰陣時咧，我個目標就係俾大肚嘅媽媽去睇嘅。咁我經歷過懷孕嗰陣時咧，要睇10幾20本唔同嘅書。咁然之後咧，我嗰陣時就已經有一個心願，就係要寫一本咧，首先係要好 colourful，簡單嘅，分晒每一個階段啦，可以適合一個係大肚嘅媽媽，已經係知道佢即將要面對嘅係
理啦。咁而呢本書咧就會已經俾晒個大綱，大家咧知道咧係直到去6歲為止咧，我哋要面對嗰一啲重要關係係乜嘢啦，包括點樣開始去食飯啦，食 solid food 啦，點樣去幫佢瞓覺啦，究竟同佢點樣玩啊，點樣同佢溝通啊，點樣培養我哋嘅親子關係啊，呢啲咧全部都喺呢本書度可以揾得到。想再更加進階啲嘅話咧，我亦都有線上課程嘅。我啲線上課程係好適合3歲或以上嘅小朋友嘅。咁課程嘅內容可唔可以講少少，睇下有啲咩學咧？其中一個最主要係在家蒙特梭利正向管教啦，點樣建立一個健康嘅睡眠嘅線上課程啦。同時亦都有一個係幫助小朋友點樣去戒片，都有一個線上課程嘅。咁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參加呢個線上課程嘅話咧，可以留意翻 description box 啦，都會有優惠俾大家嘅喎。咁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啦時間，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見啦，拜拜。